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Moses 湯兒，知唔知今日發生咗咩事呢？冇錯，就係我買咗最新款嘅啦，足足花咗成100蚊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嚟開卡包啦。要唔要先卡呢？我先用先知，得。OK，咁我就開咗啦，得到5個 Pokemon 卡包，同一張一物一盒收藏盒，同埋呢個一張別家超閃卡。好，咁我哋就嚟開第一包啦。你哋覺得邊包比較好呢？我嘅話就會選擇最偏僻嘅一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嚟開。OK，咁就開到啦。我哋睇下嗰個等乜嘢啊？清彈蛇呢個，我通常都唔用呢種噶啦。不過進化寶寶暴龍，有個龜選擇呢個波爾海尼恩同埋拉達。OK，咁呢啲佢俾一個收藏盒啊嘛，咁我就收喺裏面啦。呢張問卷，垃圾桶飛，掉咗落地，唔緊要，拍片完咗之後再執。我哋嚟開第二包，哇，好快脆！個鉗尾茄，擺落收藏盒。火箭雀呢張唔錯㗎，卡比，哇閃卡，不過唔係 Pokemon 卡，同埋方向證，垃圾桶飛，又係落地。我哋嚟開第3包啊！OK，鏡頭可以睇清楚嗎？騰蛇、骨兔，點解都係2隻字嘅？又係冇用嘅。進化乜嘢？冰雪龍。掘地兔可以由掘兔進化。支援者，垃圾桶，拜拜，跌咗落地。好，咁我哋嚟開第4包啦。問卷，拜拜。我哋嚟開第4包，希望可以開到好嘢啊！唔好全部俾我嘅都係一堆垃圾，否則我攞出去換錢。問卷，海猩猩，大嘴蛙。媽咪，呢個咩字？燒啊！我都唔肯定。頭乳燒，核心記憶點，拜拜。
哇，唔錯喎！堅盾劍怪，不過我已經有 X 版㗎啦。而家俾我嘅錢係一堆垃圾，最後一包啦。希望有好嘢。有冇轉卡咧？一堆廢物，睇落係冇。小拉達、夜盜火色，咩冰雪龍喎？啱啱唔係攞咗一張我講廢物嘅咯，而家有用喎。怪頸龍喎，因為寶寶暴龍可以進化。啱啱我係有嗰個寶寶暴龍化石，但係我就係冇寶寶暴龍。卡拉岡，全係一堆廢物。支援者卡飛走！你哋知唔知支援者卡有咩用㗎？知道嘅話，唔該喺留言區度話俾我聽啦。咁最後一張，我覺得呢張係最好嘢嘅。皮卡丘，好啦，呢隻係封面卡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開嘅所有㗎包，全係廢物一堆，好嘢0張，廢物100張，唔係應該係廢物25張，好嘢1張。好，今期再見，拜拜。